我叫 Danny， 係加州 Sunnytown 地區中心嘅服務協調員。無論你係第一次準備你嘅個人方案計劃，定係更新你現有嘅計劃，難免會覺得有啲無從入手。所以今日我哋會俾你知道應該有咩預期，同埋點樣去做好準備。我哋去睇下 Stephen 嘅 IPP 面談日先啦。事前準備咗咁耐，終於都有回報。佢嘅意見就係成個計劃嘅核心。睇下 Stephen 點樣處理呢個重要嘅步驟。佢到咗未啊？佢到咗啦，仔。早晨啊 ，Cavalry 一家，我係 Winnie Mancuso，Stephen 成人輔助服務嘅新任服務協調員，我係嚟指導你完成 IPP 嘅。OK， 我哋開始啦。Stephen， 你冇問題啊？係乜嘢嚟嘅？圖片溝通交換版，我用佢嚟同啲唔用說話溝通嘅人交流嘅，係我另一個 IPP 面談用嘅。哦，係咁，你支援過幾多人啊？超過60個啦，佢哋都有各自嘅需求同埋目標嘅，所以會俾 IPP 指南你哋，等你哋諗下需要啲乜嘢。你有冇做完本手冊啊？有啊，我哋寫好晒噶啦。做得好啊，咁就好啦。係嘅，不過成套戰略都好穩陣，仲有 Stephen 嘅基地添啊！我哋嘅車房，我哋會改裝個車房變成完美單位，仲會有大電視同雪櫃添啊！係咪啊，乖仔？係嘅，但係佢仲會開始打工添啊！哦，Stephen， 講下你份工啊。我係嘅，不過我會係啊，佢嚟緊會去間園藝公司度做嘢啊！其實我唔想做園藝啊！喂，你去邊啊，乖仔？或者佢只係想唞下啫。等我去同佢傾下啦。老公，你睇下。係咪你幫佢寫㗎？唔係啊，一定係佢自己寫㗎。呢度寫我唔想同父母住埋同一間屋，不過唔係一個人住，仲要近個鎮嘅。我中意體育，喺學校我係我阿爸隊足球隊嘅經理，但係我就中意棒球多啲。唉，我辜負咗個仔。佢唔想一齊住，唔代表我哋辜負咗佢㗎。唔係呢樣，係棒球啊！集中啲啦 ，Scott。我哋慣咗幫佢處理晒所有嘢，但係佢已經大個仔啦。唔怪得佢嬲爆爆走出去啦，佢真係準備好搬出去住？我都唔知啊，但係大家都唔知，要試過先知。係咁，即係冇 Stephen 基地啦。點啊，乖仔，你冇嘢啊嘛？阿媽、阿爸，我知你哋為我好，我好愛你哋，但係你講出嚟啦。我自己填咗 IPP 手冊，不過冇話俾你哋知，因為我唔想你哋唔開心。我哋知啊，你跌咗出嚟。好啦，乖仔，講下你寫嘅嘢啦。你哋唔嬲我？梗係唔嬲你啦，乖仔。佢係你嘅計劃，你嘅人生啊。Cavalry 攬下。哦。OK，Stephen 由邊度開始先啊？不如就由住屋先呢？好啊。講到住屋呢，地區中心可以幫你睇下有咩選擇㗎。你可以揀同有傷殘或者係冇傷殘嘅人一齊住，自己住都得㗎。咁就好啦，我想有自己地方啊。係喎，Stephen，你唔中意自己一個住？我明白啦，有咩地方你會唔覺得孤單呢？我好中意去日間服務揾我嘅朋友 Maya 同 Dexter。Maya 同 Dexter， 佢哋好似係住喺 Sunny Oaks 喎。有啲會用地區中心服務嘅人會揀住喺 Sunny Oaks 㗎。佢哋住嗰度，我都想住嗰度啊！我幫你打去問下，睇下仲有冇房多出嚟先。係咁，真係太好啦！快啲寫低佢先。Mancuso 嗰度一個月要幾多錢租啊？ Stephen 嘅社會安全福利金會支付大部分開支，而地區中心就會處理其餘嘅。總之咧，就唔使自己俾啦。你點睇啊，乖仔？聽落好好啊！係一個好好嘅個人方案計劃嘅。冇錯係啊，下一項就係求職啦。你話過唔會做園藝啊，係咪？係啊。今日 Stephen 為自己發聲，表達自己嘅需求，再加上 Stephen 父母嘅意見 ，Vinnie 可以問更深入嘅問題，為 Stephen 嘅 IPP 強調翻當中重要嘅嘢。你嘅 IPP 係個持續同以個人為本嘅過程，你本人同你身邊嘅人所提出嘅意見都非常重要，但係最終計劃要反映嘅係你嘅聲音。記住你所屬嘅規劃團隊服務嘅宗旨係以人為本，而所指嘅嗰個人就係你。